大家精神啊！我係阿 Will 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開箱一款咧 Aqara 咧最新嘅一款面板開關。咁佢係同空調啊、新風機啊做搭配嘅一個最新型嘅一個接線版本嘅一個溫控器，有 ZigBee 啦和 WiFi 嘅一個協議嘅。咁我而家手上攞到一個咧係冷氣機版啦，咁有分兩個嘅，仲有一個係水機版嘅。咁我哋而家做個開箱。入翻佢嘅說明書啦，你睇到咧接線說明啦，咁咧睇翻咧都係220嘅，咁呢度有唔同嘅空調品牌去支援嘅一個接線情況啦。咁標配咧會有一個螺絲啦，咁可以拆開咧，你睇到咧同我哋有一款屏幕咧係比較相近嘅，咁應該大家都估到應該就係 S1E 啦，咁佢嘅嗰個大細都係一樣嘅，咁呢個尺寸咧，我哋都睇咗下說明書咧，係大概係44mm 嘅，咁亦都意味住可能你安裝嘅時候要揀深嘅底盒先可以裝到啦。咁啊睇翻咧，我哋呢度佢嘅接線方式咧係一樣嘅，有零線啦、火線，即係220嘅電源入嚟嘅。咁亦都會有唔同嘅冷氣啦，同埋支援一啲新嘅新風機啊，咁支援 AB 嘅呢種450模式嘅都可以接入到嘅。好的，而家我哋通電，跟住將佢連入我哋嘅 Aqara APP 進行一下體驗啦。咁可以睇到咧，而家呢款設備咧係最新支持嗰個 Aqara 嘅 Magic Pair 嘅。咁佢會通過藍牙去搜尋啦，就會自動加入嘅。我哋點擊一下連接設備啦，跟住輸入翻我哋嘅嗰個WiFi 同帳號密碼啦。咁就會見到聯絡上去啦。咁我哋跳過下呢啲步驟，睇下入咗主界面之後嗰個設備係點樣嘅。咁可以見到咧，我哋一入咗嚟之後咧，會叫你揀唔同嘅設備類型啦，會有空調冷氣啦，仲有新風和地暖嘅。咁我哋而家揀個 test， 然後呢度新風係冇嘅，咁地暖。咁因為我哋呢個係新設備啦，可能都要我哋做個升級嘅。OK， 咁呢邊做個升級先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入咗 APP 之後嘅一個界面啦。你見到咧，佢都係同嗰個空調一樣嘅，會有唔同嘅風速啦，會揀。咁我睇翻我哋呢度會有一個 S1E 一樣嘅嗰個格仔啦。咁佢支持嘅設備幾多嘅？咁今集就做到呢度啦。有咩後續內容可以喺評論區留言啦，我哋會一個一個回答你嘅。